咁正如大家喺封面嗰度咧睇到，我哋今日會係最後嘅一集。咁點解咧？咁容許我喺呢度咧講多少少咁。Hello LC 啊，再次多謝你睇佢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正如大家喺封面嗰度咧睇到，我哋今日會係最後嘅一集。咁點解咧？咁容許我喺呢度咧講多少少咁樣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做呢個 YouTube channel 咧，咁其實已經做咗大概係 over 5年啦，over 5年嘅時間。咁所以咧，因為我哋牽涉到咧就係做好多手作仔啦，做多 DIY 啦，車嘅嘢啦。咁所以咧就真係要 keep 住做5年咧，係一件唔容易嘅事。咁要經常諗下有咩新 project 啦，或者要諗下要做啲乜嘢咧，有時都需要啲時間咁樣嘅。咁經歷咗呢5年入邊咧，咁其實我除咗做 DIY 之外咧，亦都有一啲係同旅行啦，或者一啲好個人化嘅嘢咧有關嘅嘢啦，咁就擺咗上個 channel 嗰度。咁但係咧慢慢我就覺得好似同LCA 本身咧冇乜太大嘅關係，咁所以我就想將呢啲嘢咧，即係日後唔會再有旅行啦，或者一啲可能講品牌上嘅嘢咧，嗰啲好似同實際同 LCA 個生意上啦，或者個關係上咧就唔係咁大咁樣。咁所以嚟緊我哋會日後咧，當然咧今日係最後一集啦，咁但係所講嘅最後一集咧就係意思真係每個禮拜更新嘅呢件事，咁呢個咧就會係今日就真係最後一集啦。咁之後嘅 YouTube channel 咧，咁 LCA 嘅 YouTube channel 咧，咁就會變翻做一個不定時更新嘅channel。咁而且咧只係會做一啲手作仔上啦，或者同車咧，或者同 LCA 本身有關係嘅嘢，咁就想主力做翻呢件事。咁始終畢竟咧做咗5年嘅時間啦，咁就覺得都係一個時候要俾自己停一停啦，唞一唞嘅時間。咁日後嗰啲旅行嘅片咧，我自己就會有另一個 channel 咧，主力就係做翻同旅行嗰啲有關嘅，或者同個人自己有關嘅 channel 嗰度。咁呢個日後如果大家喺 YouTube 嗰度揾到咧，咁就係你哋好彩啦，唔知你好彩定唔好彩啦咁呢個咧就我之後會做嘅嘢咁樣。咁呢個咧就我哋今日簡單講幾句啦。咁就係有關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咧嘅新嘅動向。咁就係咧我哋呢個恆常嘅更新咧就會喺今日完成最後一集啦。咁之後咧我哋就會變翻一個不定時嘅 YouTube channel 咁樣。咁呢個 channel 咧我都真係覺得好開心嘅。咁亦都俾自己一個習慣咧，就係要經常去做一啲手作仔嘅嘢。咁所以希望咧就係日後我會繼續更新嘅，不過咧就係變成一個不定時嘅時間啦。咁再一次多謝你睇我哋 YouTube channel 啦。咁如果你中意睇影片咧，歡迎你 comment 啦、like 同埋 share 啦。咁我哋希望喺不久嘅將來咧，我自己目標希望可能1至2個月度咧可以更新到1條片或者1個 project 咁樣啦。咁再一次多謝你睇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。